今日帶大家嚟華發天璽嘅樓盤嚟嘅，樓下就係公交站嚟啊！而且睇下我呢做加推嘅樓盤係一棟嚟嘅，咁有99平方同112平方嚟嘅，個入門個位置啊有80米個開間個大門嚟嘅。咁我呢依家入去睇下整個樓盤嘅情況先。呢個位置就係我呢個下沉式個會所嚟嘅，都係做到非常 OK 嚟嘅，可以睇下。非常靚個水系啊，加埋水簾洞個水系嚟嘅，咁上面就係我呢個游泳池嚟啊。呢度係健身房嚟啊，平時喜歡健身嘅朋友啊，呢個位置係最靚噶啦。嗰個園林景觀嗰度嚟啊，呢度就係小區嘅位置。咁我啲小區都會同埋你灣仔1號個設計都係一樣嚟噶，都係下沉式個會所加埋嗰個游泳池嘅設計嚟嘅。依家嚟到洋板間嗰度啊，嗰頭係99平方個3房2衛嚟嘅，大廳個位置橫廳設計。整個採光面灰贏啊，而且睇我呢個山景同我呢個園林景觀個游泳池嗰度嚟嘅，呢度係廚房，都係做到開放式嚟嘅廚房嚟嘅。咁佢整個格局分佈得非常唔錯嚟嘅。入門嗰度啊，就係你適合一個密碼鎖交付標準嚟嘅。咁我呢依家因為係你現代化個住宅嚟嘅，咁佢好多智能個操控面板啊，都喺嗰度嚟嘅。呢度你個牆體嗰個位置啊，都會做到入牆櫃嚟嘅，咁做係你鞋櫃啊各方面擺放嘅。咁入嚟嗰度你會做到一個小朋友個房，或者做一個書房都可以嚟嘅。整個設計嚟咁講，你都係好 OK 嚟嘅。咁嗰度你就係你陽台個位置嚟嘅，你陽台喺入邊嚟嘅。首先我呢可以睇下我呢個主人房個空間先啦。呢邊係主人房嘅，咁我呢主人房最大嘅亮點係點呢？270度個採光面非常開揚，咁側邊呢就係我呢個園林景觀嚟啦，游泳池啊，我覺得下沉式個會所啦，都喺外邊嚟嘅，咁都係做到非常靚嘅位置啦。咁我呢南屏個幼兒園就喺旁邊嚟啦，咁我呢小區就分為5棟嚟嘛，咁睇下嗰邊嚟。就係衣帽間個位置同衛生間個位置嚟嘅，主人房嗰邊嚟啊。接咗嚟咧，我咧睇下父母個房嚟嘅，父母個房就係對面嚟啦，所以佢動靜分離加埋主次分明，做到非常 OK 一個戶型嚟嘅。嚟到嗰度呢就係公共衛生間嚟啦，都係乾濕分離個衛生間嚟嘅。父母個房開間又好方正，佢整個格局都係非常 OK 嚟嘅，都係睇我呢個山景。黑金山嘅山景嚟嘅，咁呢套房你就睇完咗啦，佢